你哋估到呢台係咩車？我請你哋食飯。啱啱拖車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全部人都以為呢度一係係道奇，一係就係美國野馬嚟嘅。喺試乘嘅臨尾，我會話俾大家聽呢台係咩車。我俾啲提示俾大家。咁呢部車咧喺好多嘅漂移賽入邊，佢幾代系列都會佔晒全部場嘅一半㗎，都有佢嘅車出現。就係因為咁樣，佢因為玩漂移就撞爛咗右邊嘅車頭。因為車主同我哋講，因為呢套包圍比較罕有，叫我哋諗辦法補纖維點樣整翻佢修理翻佢，所以拖過嚟呢度嘅啫。講到呢度咧，應該大家都估到啊，其實呢台咧就係日產嘅 Silvia S14嚟嘅。咁佢點解會成個頭唔同咗咧？佢只不過裝咗一套叫日本嘅火箭套嘅包圍喺度。呢套包圍咧係一個日本嘅人創作出嚟嘅，所以咧佢改完晒之後咧就會成個樣唔同晒啦。佢嘅系列亦都好多，喺其他賽事亦都會見過呢隻火箭套嘅系列嘅。我哋趁呢個機會欣賞下。